歡迎大家嚟到今個星期嘅每周交易策略 and best setups。呢個係 disclaimer。OK， 2024年1月13號，咁我哋先由 MYT 嘅 holding list 開始。我哋 list 裏邊最強嗰兩隻股票就係 CLWD 同埋 NTNX。佢哋點解係最強？因為佢哋係喺大盤未突破之前就已經係率先突破。而且一浪高於一浪，大盤一浪低一浪嘅時候，佢哋已經開始係一浪高於一浪 ，CLWD 都係。所以點解呢兩隻股票係一路以嚟我係話呢兩隻股票係最好嘅股票嚟嘅，成個市場最好嘅股票，其中最好嘅股票之一二。咁呢啲咁強勢嘅股票，如果係一路用一個趁弱勢賣出法的話，嗰種嘅趁弱勢賣出嘅策略嘅話咧，去到而家咧，你係都係未賣出㗎。咁當然你 sell into strength 係另計啦，即係我都講過好多次，每個嘅策略有佢利有弊，有利有弊嘅，各有佢嘅好處壞處嘅，冇策略完美嘅。咁但係你見到呢兩隻，由於佢係強嘅關係啦，喺呢轉嘅調整浪佢發生嘅時候 ，OK， 佢都會有輕微嘅調整，但係一翻到去嗰個嘅 breakout level 嘅位置啦 ，OK， 呢度翻去 breakout level 嘅位置就即刻係出現咗反應，反彈創新高啦 ，OK， 你見到呢一度第一個 H 啦係呢個嘅前浪頂嘅阻力啱啱落到嚟呢一度啦。第二咧就係 overshoot 咗20MA、22MA 啦。第三個 H 係佢低量啦，跟住即刻有一個咧係好強嘅反彈。咁呢轉嘅反彈浪咧成13%，CLWD 仲誇張咯。OK，CLWD 佢嘅前浪頂喺呢一個嘅位置嗰度。咁所以如果我哋由呢一度開始拉過嚟 exactly 呢個係一個 breakout level， 呢度係一個 breakout level，retest 呢個嘅 breakout level， 有埋 overshoot 20MA、22MA 低嘅成交量，而且咧佢係市場上最先突破嘅股票，最先出現一浪高於一浪嘅嗰批嘅股票係領頭羊嚟嘅，咁所以佢嘅反彈咧亦都係最多嘅，係去到成20% 嘅 ，OK， 20%。啱啱嗰條片都講過咧，就係呢個時候 slow down 啊，咁要收緊你嘅止損。OK，just in case 如果大盤係喺呢度出現一啲嘅 whipsaw 嘅走勢，咁嘅時候，因為你唔知佢調整幾多噶嘛，可以真係比較深嘅調整，然之後先至慢慢喺2、3月嘅時候先至慢慢做翻上去。咁一個咁嘅調整好合理嘅啫喎，因為你見到行咗咁耐，出現一個大約係5到8% 嘅拉回，5% 就咁咯，8%，which 我相信冇咁多嘅，未必有咁多嘅但係都係一個即係合理嘅事情。一個升浪嘅一半都唔夠嘅位置，大概7%到7%度啦。咁我覺得 S&P 咧就可能5% 度都夠皮嘅。咁而 QQ 可能係7%、8% 咁樣，咁係一個比較差嘅 scenario 啦。呢一種嘅調整幅度就比較理想嘅scenario 就係佢呢度一段時間之後再創新高，呢個係一個平台咁啦。咁中性少少，唔睇太過好，唔睇太過悲觀的話咧，咁佢喺呢度大幅度少少 whipsaw 都係一個好合理嘅一件事情。如果咁的話咧，就我哋嘅持倉，我哋要盡量收緊嗰個止損，又要合理喎。咁尤其是對於一啲新增嘅倉位，個容忍度就唔好咁高。真係佢唔啱嘅行為嘅時候，有啲異樣就剁咗佢先。OK， 譬如呢個 PSTG， 如果佢 feel 到呢個 gap 都唔得嘅話，咁佢係穿咗呢個 gap fill 嘅35.34，又穿埋50MA 咧，都要係走㗎啦，因為
佢入指數成分，我哋期望就係會有一啲基金追貨嘅現象，呢度做一個旗形就快啲突破，就唔係咧喺度咁樣嘔嘅，就呢個根本就唔係一開始我要去進場嘅理由，我唔係想 expect 佢有咁嘅 move 噶嘛。IOT 有咗10幾個%嘅利潤之後，快脆放喺 break even 或者 break even 下方少少。如果真係輸嘅時候，你呢筆交易只係輸2% 或者1%，OK？因為如果佢再落嚟嘅話咧，係會跌穿上升中嘅50 MA 㗎啦。咁係會有機會就會出現繼續一浪低於一浪，甚至深少少去到嚟呢度。咁喺風險管理嘅角度，我唔容忍嘅。ROKU 都係掂到有反應 good，但係好快又翻落嚟唔 good 㗎啦 ，not good 㗎啦。咁所以如果佢都係啦，如果佢 fill 呢個 gap 都仲係 fill 完冇反應喎，跟住跌穿翻呢一個嘅 DTL 喎，咁我就假設佢係繼續一浪低於一浪，咁就要止損，嗰個嘅止損大約係3%左右啦。PATH，翻到嚟呢度個反應太輕微啦，所以完全係開始即係你見到呢啲嘅股票之前個浪係升得好勁嘅，但係而家呢一轉嘅反彈浪佢哋冇乜嘅反應嘅時候咧，咁就要去改變嗰個 worst case scenario， 將佢個 worst case 真係出現嘅時候都盡量好一啲 ，OK？ 咁真係錯嘅時候就4% 左右啦，都我上移咗少少㗎啦，就去到呢個可以再上移多少少嘅，總之就係跌穿50 MA 之後 ，OK？ 咁就已經係第一佢失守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即係呢個係嗰個 TRL 變翻做嗰個 TSL 失守咗，呢度失守。結構上面係 ABC pattern 又失守埋50 MA， 太多嘅 violation 都要係管理好你嘅風險。LMND 就突破咗之後就開始翻嚟碌翻嚟呢一度，咁去到個 channel 嘅底部啦，再加埋 overshoot 低量嘅 overshoot 50 MA 啦。然之後亦都有 channel 嘅底部，跟住 retest 呢個嘅 DTL 啦，3個 H 啦，4個 H 啦，已經係跟住呢一個係位置咧係一個 breakout level 啦。咁所以佢係完全係 exactly 咧就係去到嚟呢度嘅時候咧，即刻係翻上去。咁就希望佢唔好再跌穿啦，因為如果咁嘅話咧，呢度咧衝擊太多次嘅話咧。呢度變成一個 wedge 㗎啦，呢個嗰個channel support 就嗰個支持力度就越嚟越弱㗎啦，所以都係將嗰個止損收緊少少。咁如果你係真係止損的話咧，就本身佢嗰個即係嗰個注碼都係唔高，因為我都講過呢隻股票相對比較細市值啦，同埋嗰個幅度比較多。咁但係都要將個止損調整，我認為就係再穿呢一日嘅 shake out 嘅，因為呢一日其實係一個 shake out 嚟嘅。shake out 完之後，佢應該係要快啲咧，就係180度方向發展嘅呢一個嘅 shake out 有少少穿越咗，其實都係一個 shake out 嚟嘅穿埋呢一支巴嘅底部，都係有少少 shake out 嘅意味。咁如果依個嘅 shake out 唔係快啲上翻去嘅話咧，就可能就唔係 shake out，就真跌。咁我認為呢一日嘅低位係16個1毫6，翻16個1毫6，甚至乎穿16個1毫6咧，都應該要止損。咁所以15個9毫幾咧，係俾多個 buffer 咧，呢個 maximum stop。咁視乎你自己個風險胃納點。ACAD 就 OK， 你見到都係。一去到嚟呢個 breakout level 啦，咁跟住亦都係好快翻上去，咁似乎呢個係個 shake out 咗呢一度，咁一樣都係，如果唔係快脆咁樣向翻上突破嘅話，同埋佢喺一個 strong group 嗰度喺 pharmacy 嗰個 group 嗰度，應該就要 healthcare 嗰類啦，應該係要快啲上升嘅，咁如果唔係嘅話都
都問水，咁就3-4% 左右止損，呢個都係呢個仲更加 tight 添，呢隻 C 呢個都係一去到嚟呢個 gap fill，exactly 喺呢一度，咁就即刻係反彈，翻嚟20 EMA 嘅位置係 good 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 shake out 啦，shake out 呢個位置，咁都係要快啲走啊，快啲上去，咁否則的話咧，再穿呢一日嘅低位，再穿呢一日嘅底部咧，就唔 good 咯。咁就個止損而家1% 都冇，咁啊非常之好啊，即係博到一個機會，博到個 chance。CLH 個反應係 good 嘅，就係佢依度係有少少嘅 shake out，但係10 MA 即刻有一個嘅支撐你見到 ，OK？ 10 MA 即刻有個支撐，唔中止損，咁而且第二日就即刻再突破，咁個 action 係 good 嘅，咁所以呢個嘅 shake out 呢個嘅 level 咧就好關鍵，就唔好翻轉頭係跌穿埋呢個嘅 shake out level， 咁嘅話會好啲 ，OK？ 咁就暫時5% 不過不失啊，喺視乎你嗰個進場點係點啊，我就再低啲唔知58個零咁樣嘅 ，OK？ 咁就所以都係要收緊止損。TME 係都係啦，本身我哋嘅止損喺呢一度都要上移去到嚟呢度，到時候50 MA 會升翻穿佢。不過呢隻港股咧，即係港股都係睇低一線啦。992唔可以再穿呢個嘅浪底啦，攞埋50 MA 做支持啦。希望就快啲突破，即係美股啲Nvidia 啊，即係 SMCI 都做得好嘅時候。呢隻希望有啲作為啦，呢隻聯想。好啦，咁就睇下 stop 走咗嘅股票 ，QS 就最後都係呢個嘅升浪都係無以為繼。咁我就係喺大概呢一啲咁嘅位置嗰度咧，就係按翻個交易程序係賣咗30%，剩翻低嘅咧我都喺呢一度係走晒70%。嘅 position 都係喺呢一度走晒，咁所以冇食到盡嘅，不過交易就係咁噶啦，喺應該要走嘅時候就要走嚇，咁所以其實應該星期四嗰日11號咧，其實當佢一跌穿咗呢度嘅時候咧，應該咧就係 take profit， 唔係嘅話咧，第二日開市之後喺大概呢啲位置咧，你都應該要 take profit，OK？咁唔係太過理想嘅，而家咁樣嘅跌幅，即係我容許佢5至6日，但係唔好第6日都翻嚟呢度，仲要係翻嚟佢嘅突破起點，以呢度係升咗咁多計，翻嚟咁多咧，就已經係唔係太過理想，咁都見呢個亦都係一個佐證，就係。啱啱我條片講到啦，一啲中小型嘅股票啊，或者係一啲比較冇盈利啊、增長類嗰啲公司啊，講夢想嗰啲公司啊，就ALKK 嗰類啊，呢個星期其實都係見到個大盤 QQ 升，而佢唔跟升，咁而呢啲嘅咁大量嘅成交量嘅上升之後咧，都咁快無以為繼咧。其實你係需要即係有幾多都要攞幾多㗎啦 ，OK？ 咁唔能夠覺得可惜嘅，你絕對唔應該咁諗嘅，因為交易就係咁㗎啦。你每一筆交易你要將佢視作為你係1000筆交易裏邊嘅其中一筆。假如你一年做300筆，你就300筆裏邊嘅其中一筆交易 ，OK？ 咁有啲交易你可以係賺好多食到盡，有啲交易唔得，咁你一定要接受呢一樣嘢咯。遵守翻你自己嘅個人嘅紀律咯。咁喺呢一度其實升到上嚟前浪頂，當時候唔係即刻食糊，去到嚟呢度亦都唔係即刻食糊，俾多咗咁多你，跟住之後出現咗一個比較大幅度嘅走勢嘅時候，你都要跟翻你自己嘅嗰個交易程序 ，OK？ 交易規條啊，有獲利有超過5R 以上嘅時候。OK， 呢度講緊30% 嘅時候，喺小時圖
出現咗一個 double top 嘅即係呢一個嘅，我其實唔係 exactly 喺呢一度嘅，我係喺呢支竹縮翻落嚟，開始懟翻落嚟呢度大概9個1毫幾左右呢個嘅位置，因為我驚佢係呢度係一個 double top，因為佢喺呢度咧就一個嘅整固，然之後上翻去呢個嘅空間其實係大。咁喺一個短線角度，我嗰陣時就諗就係即係都獲利咁多，咁雖然佢理論上如果佢係夠強嘅話，之後仲有得升，咁咪沽一部分咯，沽30% 咯，我又冇去到50%，即係而家睇翻轉頭，早知我喺呢度真係要沽50%，咁我都即係貪心咗㗎，但係起碼呢度獲利一部分，剩翻低嘅，唔得喎，我發覺呢度又再破呢一度喎，咁同埋去到咧，即係第5日刀前唔係好升嘅時候，你都要係遵守翻，即係無論佢個成交量係幾大，佢上升幅度幾大都好咧，都需要遵守翻一啲嘅交易規條，喺邊度要減持啦，邊度係最有離場啦嘅位置啦，咁嚟到保護個利潤咯。如果唔係你乜都冇嘅，而家係你，假如你喺呢一度，你得翻3%，咁我就唔制啦。即係我曾經有40% 嘅利潤，我至少起碼一定要有翻10%咁但係即係都叫做係不幸嘅呢一筆交易係，但係都係叫不幸嘅大幸啦。如果唔係，連呢度都冇埋。咁 luckily 就係大概喺呢啲30% 左右，20幾30% 左右獲利一部分，呢度就獲利一部分，咁溝埋呢一筆交易可能有10零20% 左右，咁都要接受嘅 ，OK 都要接受。唔好將虧損嘅交易或者最後賺好多，跟住give back 咗啲 profit 出去，或者係明明有賺之後最後break even，就唔好擺喺心裏邊，唔好太過上心。Not a big deal 嚟嘅，其實喺交易嘅角度 not a big deal。我哋成日都有交易，成日都有交易機會，成日都有獲利機會。咁止損就係必然嘅結果嚟㗎，呢個係。你10筆交易你要接受，必然係會有4至5筆，你係最後係會虧損。4至5筆裏邊，可能你係有1至2筆係本身由贏嘅交易變做 break even 或者輕微虧蝕嘅交易離場咁樣樣。咁剩翻低嘅嗰4到5筆贏錢嘅交易，你亦都要接受有一啲嘅交易係會唔係賺到盡走嘅，可能係賣出咗之後佢繼續升啦，可能係佢係翻嚟你嘅 backstop 嗰度中咗止損走啦，亦都可能係有一部分係你到達咗你嘅獲利 target 之後離場，跟住佢跌咗落去。咁你亦都唔應該係見到自己哇喺最好嘅位置賣咗之後佢即刻跌而好開心。事實上係唔應該嘅，因為你既然你唔應該係因為賣出咗之後佢繼續升而唔開心，或者或者係本身有20% 嘅 profit， 然之後你最後得翻13% profit 走，而唔應該因為咁唔開心嘅話，你亦都唔應該因為你賣得最靚個位置，一賣出之後佢就即刻崩跌而去沾沾自喜咯。你應該要將佢視作為一個係一個統計學嚟到去睇呢件事咯。你嘅交易總係會一部分係咁，總係會一部分係咁，非常之正常，非常 normal。最終拉勻 OK， 我哋有獲利就應該要心滿意足㗎啦。如果唔係咧，呢啲嘅情緒咧係會積壓嘅，係會積壓喺你嘅潛意識嗰度，所有嘢係有害嘅。然之後積壓咗你潛意識裏邊，你自己唔察覺，去到某個時候佢會主宰咗你嘅行為。OK， 你就算在意識認為咁樣我唔應該做嘅，咁樣我應該咁樣做嘅，但係你嘅潛意識主導咗，甚至乎你嘅在意識亦都控制唔到，或者直頭冇咗嗰個在意識。你要留意呢一樣嘢，我哋嘅情緒意識其實係好似一個冰山，可能你都聽過呢個係水面，你所見到嘅係咁樣樣，但係呢個部分喺水底裏邊你見唔到嘅嘢，嗰啲嘢先至係影響緊你嘅行為，而呢啲就係叫做潛意識。潛意識點樣形成？係一點一滴去形成嘅。
一點一滴由你嘅思維、由你嘅態度、由你嘅情緒、由你嘅思考模式，一點一滴嚟到形成呢啲嘅潛意識嘅。當你係負面嘅時候，當你悲觀嘅時候，當你轉牛角尖嘅時候，你自己嘅行為就會好多時候就會做咗一啲係唔好嘅嘢出現。咁嗰個係你好自然嘅，係好自然而然嚟到做。咩叫自然而然？就係你嘅潛意識去運作緊咯。OK，咁就所以呢啲嘅關於交易心態、情緒，你見我最近講多咗，就係我發覺呢啲先係最影響一個交易人嘅嗰個最終嗰個成敗。你短暫贏一兩筆交易，短暫嘅大賺喺一個嘅浪裏邊，賺咗好開心啊，3-4成啊。但係咧，如果你嘅心態唔啱啦，你嘅交易情緒唔啱嘅話咧，遲早會俾翻出去嘅啫嘛。然之後得個吉打個和，咁最後一場空係冇意思嘅喎。咁如果你知道最後係一個咁嘅結局嘅時候，翻去你贏緊錢嘅時候，你會唔會咁開心啊？你會唔會仲有嗰種嘅好沾沾自喜啊，話好亢奮啊，覺得自己天下無敵嗰種心態？你會話俾自己聽 ，no， 你唔好諗呢啲嘢。OK，你要做嘅係 focus 喺你嘅 process 嗰度，然之後去做就得㗎。result 係自己嚟嘅，唔好係太過因為個 result 特別開心或者唔開心。你唔應該因為個 result 唔開心嘅話，同樣亦都唔應該因為個 result 係太過開心咯。OK，視作係一件嘅平常事。我哋嘅生活，我哋嘅人生有好多嘅方面嘅。你交易做得好，賺到錢，唔代表你嘅人生係最終開心或者係好圓滿、好成功嘅。我哋仲有其他方面各樣嘢 balance 得到 balance 得好，然之後我哋有一個嘅即係對於每事都有一個嘅平常心同埋一個平靜嘅心態咧，呢種嘅喜悅咧先至係長期嘅。咁而呢種喜悅亦都會好影響你嘅交易嘅。OK，你其他嘅方面，人生其他方面做得唔好嘅話咧，或者有其他嘅情緒抑壓嘅話咧，其實翻轉頭亦都會影響你嘅交易嘅。係你嘅生活，你所做嘅所有嘢環環相扣，一樣影響一樣。OK，所以大家希望你哋記住呢一樣嘢。LY 咁最後止損咗，咁都 not a big deal 嘅，因為本身個止損喺呢一度，咁我哋呢度進場，最後係1.31%。我講緊 MIT，我自己冇啊，我自己冇玩港股或者中概股嗰啲嘢，講過好多次呢一樣嘢。咁就睇下我哋嚟緊嗰個嘅交易。我都講過咧，就係啱啱佢哋咁講過咧，就係 slow down 啦，就唔好係太過 active去做 trade。雖然我 list 咗一啲嘅目標嘅股票出嚟，但係你發覺我都係要等要 pull back 嘅，最好就係個市 pull back 嘅時候去翻 long edge 嘅位置，然之後我哋揾啲強嘅嘢嚟到去做。OK， 咁buy list 嘅話咧就係 SMCI， 如果翻嚟呢度有埋20 MA 同時支持嘅話，由低量一個拉回的話咧，咁係值得係再次進場嘅。之前我哋喺呢度跟住 stop out 咗，咁不幸地咁佢就突破，所以呢隻唔係想像中咩第三階段，可能都係嘅。咁但係我一路就係覺得佢即係佢可以係佢接力翻咯。咁不過佢喺呢度佢可以係拗多一段時間嘅。咁所以我哋試下喺呢度做，睇下得唔得。跟住之後佢喺呢度拗嘅時候，然之後再突破嘅時候先加注。嗰種嘅諗法同以前上年做 LLCX 差唔多啦。OK， 上年同做 LLCX 差唔多啦。依度我哋喺依度睇下做唔做到，跟住之後做到嘅話呢一度加注咁樣 OK， 係咁樣做上去。Nvidia 咁突破，咁唔知係咪佢係一個 last breakout 啦？咁點都好啦，突破有量都係一件好事嚟嘅。當佢低量翻嚟呢度嘅時候，有埋20 MA 50 MA 嘅同時支持嘅時候咧，就可以試一試。兩筆嘅交易咧都係 around 3-4% 左右啦。咁就唔使一次過就見晒即係個好大嘅 position 嘅。咁呢度攞啲，然之後睇下佢仲有冇 set up 嘅時候再做。咁個前提都係個大盤可能有一啲嘅整固去翻啲 long edge 先啦。
swing trade 方面比較集中喺一啲嘅之前講過強嘅板塊，譬如係 healthcare 或者 pharmacy 嗰類。AX 係 bank 咁就喺20 MA、20 EMA 呢一個嘅位置。你話51.299同埋52蚊係咪真係好大嘅差別？呢度提早進場得唔得？冇乜話特別唔得嘅，咁只係呢度會攞得再硬啲咯。擔心佢呢度一個 wedge，然之後再落，咁嘅話完成一個 ABC pattern，咁我倒不如喺呢一度先。係啦，咁呢嘢都仲係一隻 OK 嘅，因為佢都係跌得幾有序，同埋其他嗰啲都做得唔錯。MS 去翻嚟呢一度，睇下會唔會有支持啦。另外 MS 呢隻Morgan Stanley 啦，另外就GS 都係唔錯啦，仲喺條20 MA 嗰度。咁呢啲見到金融板塊都做得幾好，咁所以咁當然呢隻係細好多啦，呢隻細市值好多，而正正係咁，佢嗰個幅度先夠大。VKTX 一路等唔到嚟呢度 ，OK， 咁所以咧嗰個嘅進場嘅位置咧，而家咧喺到嚟呢度啦。OK， 咁佢又突破咗啦。OK， 呢個嘅位置咧，低量翻嚟呢度有埋20 MA 啊、10 MA 啊呢啲嘅同時支持嘅時候啦，咁嗰個止損可以大概呢啲咁嘅位置啦。APLS 就係大概呢一度到嗱，尋晚咧就係你見到咧，佢一翻嚟呢度就即刻反彈。其實前晚呢個嘅浪頂一 flip 做呢個嘅支持就即刻反彈，咁所以都係屬於一啲係強嘅。之前咧都係好勁嘅 ，OK 呢度升成14% 嘅，咁佢8個 billion 都唔算啊，超蚊型嗰啲咧都有80幾億嘅美金，咁都係算小型股嚟㗎啦，咁啊都係強嘅板塊，所以先揀佢。睇下佢之後會唔會可以咧係個市調一調多少少，令到佢多一下落嚟呢一度，有埋20 MA 嘅同時支持啦，以及咧就係呢個嘅 descending trend line， 我希望係咁樣。咁啊，止損都係喺大概呢啲位啦，就幾個 percent 左右啦。有時候4%，有時候3%，depends on 佢嗰個幅度，佢就3% 啦呢一度，大概係咁啦。CROX 咧就唔應該睇條200 MA 住。嗱呢一種嘅走勢咧係一啲嘅expectation break， 咁你見到佢呢個嘅 gap up， 然之後 gap up 喺嗰個 resistance 嗰度冇翻落去，係懟上去嘅 ，OK 衝破晒嘅，咁即係個成交力都超勁啦，個成交力都係超犀利啦，咁所以呢啲咧係後續係有機會繼續行嘅。嗱，俾例子你。就算喺200 MA 向緊下嘅情況之下，出現咗呢啲咧，短線角度可以 trade， 所以唔好話呢個係唔係 stay true 喎咁樣。OK， 我睇緊嘅係小時圖啊。OK，mRNA 你見到就係呢啲嘅突破，呢啲嘅突破之後一定要大量㗎。OK， 少啲量都唔得㗎。然之後咧，佢係可以咧。係有一段嘅，咁就係呢一個嘅 swing move 咯。QS 開頭都有嘅 ，OK 呢度更加早期嘅時候突破呢度，呢個 descending trend line， 俾啲想像力好冇？然之後咧個量咧係高嘅，突破嘅係高係高，之後咧都有一個浪，咁呢度 shake out 完之後，後邊唔使講啦。咁呢啲係你做得多交易嘅時候，你浸得耐嘅時候，你去到一個係用 price action guide住你去 trade， 結合 MBTA style 嚟到去做嘅一種嘅手法。咁呢個係一個 breakout level 啦。跟住呢啲有呢啲 MA 嘅 support 啦。如果低量翻嚟呢一度，呢一支巴嘅底部，咁係一個 potential 嘅 double top，double bottom。有 double top 就係 double bottom 啦，雙頂雙底
呢個 William O'Neill 嘅書講咗好大篇幅講，亦都好多即係一個好基礎嘅技術分析嚟嘅。OK 雙底形態、雙頂形態呢一啲好基礎嘅技術分析，好多書都有嘅，你睇一睇 Stan Weinstein 啊，都即係呢啲有讀過呢啲書都識㗎啦。咁就呢度翻嚟 potential， 咁就係一個 potential 嘅雙底啦。咁所以佢低量翻嚟呢度係嗱，呢啲咧就要 overshoot 少少或者唔 overshoot， 係唔需要 fill gap 嘅，fill gap 就錯㗎啦，個 action 錯㗎啦 fill gap。所以有時候我哋要等個 gap fill， 有時候唔等個 gap fill，OK 係需要判斷嘅。呢啲又係程式寫唔到，好難寫。大致上係咁啦。呢個都係啊，呢個都係呢個又係一個好大嘅裂口。呢度裂口下跌，哇！全世界悲觀到你見到個成交量你就知啦，係掉晒冇貨啦。你睇大到咁樣，仲邊有人有貨咧？除咗啲係即係機構之外，冇晒。之後出現咗乜嘢啊？出現咗回補晒裂口嗱，同呢度唔同，呢一度都有一個好大成交量下跌，但係之後咧冇嘅，彈一彈就一路碌冇嘅。咁而呢度咧唔同，冇晒貨之後，第二日咁樣上升喎，13% 大嘅裂口上升，呢啲都冇嘅，呢啲都冇，輕微反彈嘅呢啲係。咁然之後咧，呢度亦都係啦，係俾條線壓住嘅，俾啲移動平均線。呢度咧唔係嘅，係升錯移動平均線。點解會出現一種咁樣嘅走勢？就係呢一支竹出事咯，係清手晒所有嘅蟹貨，基本上因為投降。OK 呢一度係一個嘅 capitulation， 係啲人係投降晒，咁冇賣盤又點會繼續可以下跌咧？咁跟住之後咪會有一個上升咯。咁補埋呢個裂口上翻200 MA， 咁就成件事唔同晒㗎啦。咁呢個時候喺呢度又再出現咗一個裂口上升，大成交量。咁所以如果之後咧佢可以翻嚟呢一個嘅位置，搏穿條200 MA， 然之後有埋10 MA、20 MA 嘅同時支持的話咧，咁就係搏一搏啦。呢個嘅 swing trade 就搏一搏啦。咁啊，因為佢都係喺個 strong group 嗰度嘅 pharmacy 嘅 group 嗰度嘅，10個 billion 唔係啲1個 billion 嗰啲嘢嚟㗎。咁所以呢啲去做啲 swing trade 咯，短線嘅咯。OGN 都係一種嘅投降咗之後由10蚊依度升到上11，跟住一路咧係連續一格格爬上去，大漲小回又大漲咁樣。咁所以如果之後咧係翻嚟呢個嘅位置啦，呢個嘅位置有埋20 MA 同時支持，用呢支巴13%呢個嘅大成交量，呢支巴一個係即係好 tight 嘅位置，就大概3點幾%左右就止損。CTLT 一樣都係嗰個嘅 strong group， 咁都係啦，低量翻嚟呢度嗱，而家識睇啦，係咪 ？before 我畫之前應該識睇啦，唔畫住就係等一路咁樣嘅時候，你會更加之思考多啲嘅。咁就翻嚟依個位置有埋呢啲嘅支持，用埋條200 MA 做靠山。你見到呢度大漲小回，亦都大量上升，低量拉回，大量上升，低量拉回，大量上升，係非常之係靚。咁一樣都喺呢度係一個投降，一個 capitulation double bottom，OK， 咁就喺呢度一個好靚嘅一個 double bottom 之後咧，就完全係唔同咗啦。之後件事加埋有呢個業績後，又出現咗一個嘅上升啦。跟住啲移動平均線開始慢慢扭翻晒上，而家喺晒所有移動平均線之上。咁啊，同呢度完全唔同。呢度股價移動平均線之下，咁就搏佢呢個嘅左側呢邊已經完成，右側開始。咁啊，睇下搏唔搏到咯喎。EYPT 呢個
呢一個係超勁啦，係177% 嘅上升。咁跟住佢需要啲時間消化嘅，所以咧呢度應該喺邊度買啊？呢度應該喺邊度買啊？呢度太多啦啩，翻嚟呢度呢個嘅位置 ，OK， 我係希望翻嚟呢度 retest 呢個嘅位置，有埋到時50MA 嘅同時支持，然之後我哋係大約一個比較 tight 嘅止損啦，喺大概呢一度啦，係一個我諗4%，使唔使咧？應該唔使。幅度因為佢波幅比較大，用6%啦，咁所以注碼相對細少少，咁就試一試呢一個，咁希望佢可以咧，好似之前隻 NTNX 呢一度咁嘅樣。嗱，見唔見到嗰時點買啊？仲記唔記得即係重溫啊？上升完之後，咁呢一個係升12%啦，冇啱啱嗰隻咁勁啦。之後翻嚟呢個嘅位置 ，OK， 我哋嗰陣時咪就係咁樣交易嘅咯，OK 喺呢度。咁嗱，你預佢有少少 overshoot 㗎，有機會㗎，所以咧攞埋前面呢一度去拉個 breakout level 㗎，我係咁所以你即係呢啲嘅位置全部都係進場可以進場嘅位置嚟㗎，呢度都係可以進場嘅位置嚟㗎，OK， 咁有埋50MA 同時支持。嗱，咁所以就呢隻 EYPT 咧都係咁樣嘅啫 ，OK 你會發覺用嘅方法事實上唔難啦，係咪咁不過咧就去判斷同埋紀律同埋心態呢啲咧就係叫做係唔容易嘅事情。OK， 交易嘅成敗買入技術賣出技術唔難掌握㗎，真係呢個佔兩成到嘅啫，20%嘅啫，剩翻低80%係你嘅盤感對 price action 判斷，你嘅紀律、你嘅心態、你嘅保險規模嘅管理、風險管理、對 drawdown 嘅控制，呢啲咧先至係你要長期獲利嘅關鍵嚟嘅。OK， 雖然有一紮股票，但係唔代表你要 aggressive 去交易，因為啱啱講過風險管理先至重要。咁我哋watch list 方面咧就會 delete 一啲嘅，譬如一啲咁樣嘅走勢嘅咧係會 delete 嘅，到時候你會喺 list 嗰度唔見咗㗎啦。咁又或者一啲嘅好差嘅走勢嗰啲嘅嘢就 RXRX 呢個算 OK 啦，還可以咧。有啲開始咧就轉弱緊，我睇下邊隻開始轉弱緊。例如我陣間再出張 list 嗰陣時，你哋會知UPLS 係轉弱咗㗎啦，呢個轉弱咗㗎啦，呢啲都會係 remove 㗎啦，因為穿埋條50MA 去到200MA 呢個嘅翻嚟咧就太多，所以之後就算反彈咧，有晒啲移動平均線嘅阻力，呢啲嘅位置阻力，咁的時候佢可能係需要長少少時間嚟到整固。我會 remove from 呢張 list， 但係你可以繼續睇住佢。睇下佢會唔會有一啲重新嘅 set up 一段時間之後係俾到新嘅交易機會出嚟，而我相信未必會咁快會見到。咁就有啲新增咗嘅 OK MAC 直播嘅時候我講過啦，ARWR 亦都係一啲包 tech 嗰類啦，你見到呢一度嘅成交量超強勁啦。咁而家就喺依一個嘅位置啦 ，OK， 咁不過因為佢呢度咧升得太多啦，由20蚊升到上40蚊咧，100% 咧有 power play 嚟嘅，咁需要多少時間啫，咁所以我未必會咁快，我想就做啦。另外 ACMR 就一啲細市值少少嘅呢就係應該係 semiconductor 嗰類嘅，係啦 semiconductor 嗰類嘅股票，不過佢係一個相對比較細市值嘅。咁尋晚咧佢就星期四咧，你見到咧一 pull back 翻嚟呢個嘅位置，一 pull back 翻嚟呢個嘅 breakout level 大概啦，依度應該係依度前面浪頂 OK 突破後一翻嚟就即刻上去，咁呢啲超短線就 OK。
咁否則的話，而家咧就overshoot 咗呢度咧，需整理多少少啦，咁睇下仲會唔會有機會。mRNA 係都係喺呢個 biotechnology 嗰個板塊嗰度，咁開始呢度出現咗啲好強勁嘅成交量，我會留意翻佢，咁就睇下佢呢度咧會唔會開始慢慢 set up 咁樣，咁個底未知完成未，但係短線呢個 group 強嘅時候都睇埋啦。CAVA 就呢個似乎係一個嘅 wedge，咁如果之後跌落嚟的話咧，去到嚟呢度再諗啦，但係就都會繼續睇嘅，不過就唔做 swing trade 住啦，觀察多佢一陣先。咁 TAM 就喺呢一個嘅雙頂就回落，佢都係強嘅，咁不過咧暫時冇交易機會住，所以都唔特別去夾硬嚟到去做，咁都係由 swing trade highlight 嗰度擺翻落去 watch list 嗰度。港股冇乜嘅啦，港股冇乜嘅啦，咁就都唔使諗嘅啦，唔使睇嘅啦，其實。OK，咁今個星期到呢度。